喂，真係冇晒啊！手掌咁長嘅斑馬瀨尿蝦，拳頭咁大嘅澳洲青邊鮑，巨人級北海道元貝，淨係佢隔離嗰嚿潤啊，都咁大塊啊，攞嚟敷眼袋都得喎。今日帶大家食鐵板燒。平時喺香港食鐵板燒要食到飽，一個人基本都要2000，呢度只需要888蚊就可以食到咁豐富嘅海鮮餐。前菜芝士蟹肉最中餅，全部都係蟹肉嚟噶。打頭陣食咗個龍蝦先，呢個龍蝦送嘅，消費滿1500蚊就有得送。師傅用蝦頭嘅膏煮咗個醬汁，龍蝦頭唔好嘥，煲埋麵豉湯。龍蝦真係好好味啊！幾多龍蝦嘅膏啊！唔好嘥啊！呢汁爆晒膏嘅斑馬瀨尿蝦，澳洲黑金鮑魚。師傅話澳洲嘅水質比較好啊，所以鮑魚個內臟都攞埋嚟做個醬汁，食落去非常甘香。北海道元貝配香草紅燒番茄醬，隻元貝大到要用刀叉切開嚟燒啊，超誇張。師傅將烏魚子刨成碎，然後再用火槍燒香，令到平平無奇嘅聖子味道再次升華，增加鹹香。銀鱈魚除咗好味之外，淨係睇個擺盤啊都夠晒打卡啦。淨係食海鮮會唔會唔飽啊？你食埋個炒雜菜、豚肉生薑燒薄餅、日本高菜炒飯先再講啦。仲有個焦糖多士同埋開心果雪糕等緊你啊！低估咗呢度，係飽噶。想好似我咁用低價嘅價錢食到海鮮鐵板燒，就記得過嚟本命啦。